拉住頭，好似拉頭馬咁嚇，拉實張成，望望鏡頭啊！我哋影多幾幅靚相作為留念㗎嚇。影個周年相啊，周年的全旺相。同時可以影多幾幅相㗎嚇，望望鏡頭咁多位主禮嚇。簪花掛紅，老少青松，萬事如意，馬到成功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做一個點睛儀式嘅，咁多位主禮一齊攞起支金筆先，仲有啲齊晒 ，OK 好。好，咁多位主禮舉起支金筆，再望望鏡頭先嚇，係。金筆一揮，閃閃生輝。耳仔係啊。醒獅點睛，社會興盛，事事順境，大家就步步高升。金筆一揮點對尾，如意吉祥享太平。咁多位主禮繼續留步嚇，接過我哋3隻芝士 CD 送俾你哋嘅馬仔，今年嘅生肖啊，相當可能嘅生肖嚇，係作為留念㗎。好，多謝晒咁多位主禮 ，CD 轉身。咁多位主禮可以手搭獅頭，望望鏡頭啦，手搭獅頭，以鴻運當頭。多謝晒咁多位主禮，可以稍後步到我哋梅花樁正前面嚇，繼續欣賞我哋醒獅。稍後會幫為我哋花園台所有嘅業戶嚇，代表我哋花園台所有嘅業戶接過新年財㗎嚇，多謝晒咁多位主禮。